Hello，歡迎大家翻嚟雙火 NPC， 我係 Cammy， 我係 Stephanie。今日我哋又有灰狼，係啊，佢仲未走啊，係啊，佢都好長啊，連拍2集，救命！唔係啊，咁我哋討論完啲咁認真嘅話題啦，咁我哋係時候要講啲 juicy 啲嘅嘢咯，係咪先？聽講你嘅戀愛經驗都好豐富喎。其實老實講啊，即係真實咁樣拍拖啦，3次以內。係咪嗰啲渣男渣女隻豬咁樣？係咯，我真實係3次以內咯。但係即係如果你話其他玩下嗰啲就即係10幾次咯。係啊，啱啱我哋鏡頭後都輕輕咁數過啦。咁啊，我哋今日不如討論下到咧同12星座拍拖係咩感覺啊？喂，嗱，我哋應該講一啲。嗱，我係要釐清下先啊。我唔係每一個，即係我真係10幾次拍拖入面咧，大部分都係1個月以內就分手嘅。所以我真實同我拍長拖嘅咧，其實都係3個以內咯。係咁你咧？我係應該拍過5次拖，我冇記錯嘅話，都係長嘅。係啊，其實我最短都起碼1年以上嘅。佢好認真㗎，馬拉松選手嚟。我除咗初戀咯，我初戀就比較奇特嘅，佢係拍咗2日拖佢就失咗蹤。哦，咁嗰個就真係我冇機會認識到佢點樣，佢就突然間消失啦，跟住突然間就出現啦咁樣，咁我就對佢嘅印象好差啦。你有冇計埋落去啊？咁梗係冇啦，傻嘅咩？我冇計都有5個咩？原來我一路以為。咦，我咪認知有障礙啊！你俾我數一數先。嘢，開始嘈交啦！唉，自己傾掂佢。你咪第5個咯，啱啊！就算我冇計嗰個奇特嘅，呢個咪你係第5個咯。OK， 唔緊要啦，其實我都唔係好 care 嘅。係啊，嗱，我就我都講一講我自己嘅人頭啦。我9個係啊，唔係我第10個拍咗10次。哇，全10尾喎！哇，係啊。計埋佢嘅係啦，計埋佢，跟住9個星座，9個唔同嘅星座，係啦，哇，大包圍喎，咁有排講咁呀，真係。喂，咁我哋不如講啲我哋3個都有過嘅先啦。我覺得我哋應該要講一講我哋自己嘅星座先咯。啊，係，係，嗱，我係雙子座嚟嘅，過關。真係㗎？佢本人喎，我本人係雙子座，就 OK 啊。係，我要澄清啊，雙子座咧唔係渣男渣女，亦都唔係真係咁花心㗎咋，佢哋都有專一嘅時候㗎。絕大部分渣男渣女都係講呢一句説話。唔緊要啦，唔緊要啦。你開心就好。係啦，大家都照聽嘅啫。係咁，灰佬咧，我係獅子座，係我係射手座，我哋3個係煽風點火嘅組合嚟㗎喎。係啊，我啲八婆 group 啊。所以我哋個 group 咪勁嘈咯。但係我想問，我哋係咪講埋嗰啲咩月亮同埋上升㗎？因為其實係有啲分別㗎嘛，會令到你冇咁即係啲人一聽到我獅子座，一定覺得我係嗰啲咩哇霸道霸氣要面咁樣嗰啲總裁。係啦，但係其實我又覺得自己唔係真係咁獅子咯。咁你月亮係咩嚟啊？我月亮係白羊。嚇？咁你其他係咯，你嘅上升咧？你上升係咩嚟㗎？我上升係水瓶。哦，咁你自己一個人可以煽風點火喎。係啊，我自己就先啦，我就係一個八婆。但係我都係咁喎。你咁你係咩啊？我月亮係天秤，上升係白羊咯，我都可以煽風點火啊。咁嗰邊咧？咪先呢兩個，我學你啊嘛。呢兩個傻傻地喎，真係呢兩個真係傻傻地。嗱，我係上升係天秤嘅，但係唔係 sorry，我係月亮天秤，但我上升天蠍。所以我會相對地比較優柔寡斷啲，跟住又會嗰啲叫咩？你好大浪咯。哦，係啊，啲情緒係好唔一樣㗎。係啊，內耗都好犀利咯，同埋。明白。咁我哋依家係咪即係大家都知道我哋嘅基本盤啦？係啦，基本盤啦。咁然後我哋係時候要開一啲我哋都有拍過嘅人。唔係嘅，其實愛情咧唔係淨係睇月亮同上升，你要睇埋金星星座㗎。係金星係愛情觀喎，係喎。你知唔知金星係咩啊？好似係山羊。我金星係好 cam，我金星係處女。咁咪好認真咯，亦都好潔癖咯。你唔可以咁樣㗎，你得罪咗好多人啦。我金星反而係獅子座啊，所以佢係即係佔有欲比較大，係咪？我比較霸道啲，同埋我會 look after 多啲，即係我會中意 control 多啲或者照顧多啲咯。我睇到係，我可以為大家做證，係冇錯啦。我爭3個冇啫，天秤、水瓶、處女、
3個冇，其餘9個我都試過嘅。哦，咁中間有一個係淨係拍低1個月，咁其餘都最短都可能5個月至半年咁嘅。OK，咁我哋由邊個開始討論先啊？邊個做打響頭炮嗰個？既然佢少啲，佢易啲，仲緊係佢講啦。你抽啲出嚟講下啦。嗱，首先我講一個我嗰個失咗蹤嗰個，我拍咗2日拖之後咪失咗蹤嘅，嗰個人係雙魚座嘅。哦，雙魚，我唔知係雙魚座發生咩事，係佢啊定係點？佢當初中意我咧，係因為我主動問佢攞電話，咁佢就覺得我好用啦，佢就中意咗我啦。咁我懷疑係因為好浪漫，但係你呢個浪漫係會消逝噶嘛，佢就所以失咗蹤啦。跟住然後咧，佢又唔係好夠膽直接同我講話啊，我對你冇 feel 啦，我要同你分開啦咁樣。佢就索性咧之後佢約我出嚟嗰陣，佢放我飛機咯。哦，係咪好差？係啊，即係我成件事係做乜鬼啊？即係其實佢自己都唔知自己想點。我都覺啊，根本係唔得。雙魚座我嗰個都拍咗差唔多3年噶。哇，係啊，佢係的確係好多內心戲咯。我想講，然後有時佢會突然之間自己即係可能我哋半同居狀態咧，佢好經常過嚟我屋企過夜嘅。跟住咁我嗰時碌架床啦，佢係攤喺張床可能撳電話點，我喺下邊打 LL 咯。我好中意打機嘅嗰陣。跟住突然間咧，佢就原來喺上面自己嬲緊，但係我唔知咯。嚇！咁可能係啊，就即係佢會突然間覺得啊。我要同你付託終身嘅話，咁你淨係過嚟打機，咁我點啊？即係類似突然間會有好多小劇場，但係佢唔同我講嘅喎，突然間就開始嬲啦，係啦。跟住，但係咧雙魚座係好 caring，係超級 caring。即係我嗰排中意打機，佢就突然間買好多打機嘅鍵盤啦、打機嘅燈啦、嗰啲頸枕啊嗰啲嘢俾我，好浪漫啦，好實際咯。反而我覺得係啊，佢幾好嘅，不過好易喊。我記得雙魚座係好浪漫嘅喎，浪漫派係。你嘅雙魚座體驗咧？我就冇雙魚座 X 嘅，但係我阿媽係雙魚座。咁你點睇啊？喂，似乎仲刺激喎！哇，搞唔掂真係。你會唔會 send 翻俾 Auntie 聽啊？又可以，可能會，即係淨係 cap 翻呢1分鐘俾佢。呢一集踩佢啦，即係太優柔寡斷啦，同埋太多敏感，好 sensitive 咯。跟住又好 care 人哋點睇佢咁樣啦。哦，呢個真啊，因為好多內心小劇場啊嘛，咁可能我頭先唔記得咗講拜拜，佢會唔會嬲嘅咧？哎呀，即係好多啲咁樣係真係會影響到佢好內耗，但係佢內耗到耗埋我，即係耗埋佢隔離嘅身邊嗰啲人咧。咁嗰個係外耗咯。係啦，外耗到爆啊！即係內耗都算啦，佢外耗埋啦。係啊，佢已經，所以我就會覺得雙魚座嘅話咧。即係我自己根據同阿媽多年相處嘅經驗咧，我覺得雙魚座你要好 take care 到佢嘅情緒感受咯，即係你都要好細心咯。似乎要 F 人。係啦，如果唔係噶，佢即係佢太多自己嘅小劇場啦。如果唔係嘅話咧，佢就會覺得點解你會冇諗到我噶？點解你有咁對我嘅金齡？又係上一集啦，依家都仲有金齡噶。我懷疑劉三號係雙魚座。我聽落都幾似。我極大可能係覺得係點解你要咁對我？大家應該好 frustrated，點解連續2集係咁聽到點解？係啊，所以我對雙魚座嘅 comment 就係要適當咁樣提供情緒價值。係啦，同埋要好細心洞察你嘅雙魚座伴侶嘅嗰個小劇場。哦，OK，嗱，下一位選手，我之後嗰位係白羊座嘅。白羊啊。咁我講我嘅白羊座啦，嗰位咧其實佢好錫我，即係佢作為一個我正式第一次拍長拖嘅對象啦，佢係真係人工可能得8000蚊，佢會使6000蚊喺我身上嗰種啦。跟住佢真係使咗成個月糧去買咗一條鑽石頸鏈俾我啦。哇！嗰陣細個嚟講買鑽石頸鏈係超嚴重啊。係啊，因為佢嗰陣我識佢嗰陣，佢已經係冇再讀書噶啦嘛，即係佢讀書太差，所以佢中間就唔再讀啦，然後就出嚟做嘢咁樣樣。咁然後好多嘢其實。但係我有時又覺得咧係佢好錫我，但係咧有時有啲位我又好猛整，就係佢會有啲嘢背住我去我去做嘅，即係例如佢想去紋身，但係嗰陣成日勸佢你唔好亂紋身啦，搵唔到工啊之類啦，然後佢瞞住咗我去紋身咯，即係我就覺得白羊座有個位置係你真係想佢唔做嗰樣嘢咧，佢係唔會理你噶。兩樣嘢概括晒，係戀愛腦、衝動。喂，好好喎，你包得勁好喎！真係啊，戀愛腦就係佢可以用佢份糧大部分嘅糧去買鑽石紀念碑，戀愛腦都包啦。第二就係衝動，
佢一衝動嘅時候咧，冇人攔到佢。真喎，你係咪你好似好有經驗喎？因為我月亮白羊嘛。係，我覺得你都係咁嘅。唔係，我覺得我內心係咁，但係因為我始終都係月亮啫，咁我係控制到自己冇咁恐怖嘅。但係我自己身邊都好多白羊座嘅朋友，咁我都同個白羊座嘅人一齊，但係都好快分開咗嘅。都係覺得佢哋好衝動，好唔聽勸，即係佢要做嘅時候佢要做嘅時候你控制唔到佢咁樣咯。係啊，我有個 friend 咧，佢又係白羊座噶，我勸極咧，永遠都唔聽噶。即係好似係佢覺得佢要去嗰陣咧，佢已經乜都聽唔到啦。我啲聲咧啲俾風冚住咗咁嘅感覺咯。其實佢根本就冇問你嘅意見，假問咯。係啊，其實佢已經決定咗噶啦。係啊，佢心入面有答案噶啦，但係佢好中意喺度假問咯，即係假民主咁樣咯。反而我識嗰個即係我有個怕白羊座嘅經驗啦，佢係極度戀愛腦，呢個我係100% sure 係極度戀愛腦。基本上我話行東佢行東，行西行西嘅。跟住，佢係點我都唔好記得。我諗白羊座同你嘅衝動比係好難比較，因為你都好衝咯。我好衝動，我的確好衝，因為大佬我太陽又射手，我上升又白羊，我係衝嘅啫，我負責。所以我係上升白羊咁係咯。所以可能白羊即係真係太陽白羊嘅喺我隔離，我會覺得，你都仲係好慢啊，等我嚟啦咁啊！衝，係啊，係啊。你有冇見到我個疲態？我成日對住佢衝嘅時候有啲攰。要掌握到佢嘅嗰個節奏，有啲勁，有啲快啦。但係同時因為佢好衝動嘅緣故咧，都幾容易3分鐘熱度嘅。係喎。因為多數你幾可見到短跑選手可以跑得耐啊？又啱，好少見嘅係。係啊，咁所以真係要接得住佢呢個砰砰砰。脾氣又好，做嘢節奏又好，或者諗法都好，都係嘣咁樣。咁我叫幾好彩，因為我當時拍嗰個白羊咧，佢係零脾氣咁滯噶。但我相信係因為佢個戀愛腦太嚴重。係你未去到後面。佢到好後邊有發脾氣嘅，即係好後邊佢 sense 到我可能已經好。係我提出分手嘅當時，咁所以我已經好疏遠啦咁樣，咁然後佢就開始覺得，捉唔住啦，好焦急啦，咁就真係開始有啲脾氣咯。但係佢前邊係極度好嘅，即係佢係極度完美、極度配合啊，咁啊極度戀愛腦嘅一個個體嚟㗎，我會話。係，不過我認識嘅白羊座大部分都係善良嘅。又真喎，都係冇乜機心咯，係完全同意呢個，係直來直往多啲，所以我都覺得白羊座係好嘅，只不過可能就要接得住佢嘅速度咯。做朋友嚟講都好唔錯添。係啊，做朋友都幾講義氣啊，係啊，多數火象星座都會有啲呢啲。即係喺隔籬有2位好有義氣嘅朋友咯。係啊。咁好啊，然後我下一位嘅選手咧就又跌翻去啦，就係去咗天蠍座。我想講天蠍座係一個 nightmare 咯，對我嚟講，唔代表對所有人嘅情況啊吓。好想知道，因為家母係天蠍座。哎呀，我媽聽啊！佢應該會聽，唔緊要，就你剪啫。阿媽你唔好斬我。唔係咁，我覺得天蠍座咧，佢本身係一個好即係 even 我個 ex 啦。但係我坦白講，我嗰個 ex 咧，佢真係講開張明義同我講，佢唔會同我認真發展嘅。係啊，因為我同佢一齊之後2個月左右，我就要飛嚟澳洲讀書。咁大家都真係心知肚明呢一段關係係冇結果可言噶啦，純粹就係叫做吃分啦，然後後尾就算數噶啦嘅一個情況。但係天蠍座俾我感覺係咧好有機心。我講我個 ex 嗰個佢點樣咧？佢係一開頭佢已經喺人哋把口知道我中意佢啦，然後佢一直都扮唔知啦，然後佢 set 個氹咧就成日借啲嘢留我喺度啊，逼我哋有一個獨處嘅時間啊，跟住就話順手食埋飯啦，咁樣咧就俾個氹我插入去啦，跟住就慢慢引導我咧去表達出我對佢嘅中意咯。即係我覺得成件事後尾一開頭仲諗，我傻豬啦，即係覺得OK 啦，機會嚟啦，咁啊順手表白咯咁嘅情況。然後咧一齊咗之後，佢同翻我講，其實我一早就知你中意我。局嚟噶，係啊，局嚟噶。跟住我話你點知啊？我一開頭同咗你個 friend 傾，咁你個 friend 講咗俾我聽。我係 what the fuck？ 咁你嗰下咪覺得好陰險咯？係佢唔係佢最陰險嗰句係咩咧？你有冇好嬲你個 friend 啊？佢出賣咗你啊！我係心諗，哇！佢諗住離間你哋添喎，好得人驚啊！恐怖情人係啊！嗱，我咁樣講完之後，你一定 get 天蠍座係我依家個男朋友
係佢嘅月亮係天蠍嘅。係，咁你哋知道佢當初係點同我一齊噶嘛？哇！喂啊，真係完全所有嘢都喺佢掌握之中喎。佢哋下緊一盤大棋咯。係啊，即係我當初都係中呢個局噶嘛，即係我男朋友係設咗一個局，令到我同佢一齊噶嘛。係。咁所以哇，所以我就覺得天蠍座嘅人咧，佢要中意一個人，然後佢唔會去做一啲好明顯嘅追人嘅行為，反而佢係會咧揾方法去吸引你啦，跟住等你跌落嗰個陷阱嗰度啦，你就走唔到嘅感覺。佢會做好多陷阱題俾你。死咯！我開始而家喺度懷疑到底當年，因為我嘅初戀係天蠍座，我覺得我一路都覺得係我自己追佢嘅，但係你哋咁講嚟講，我開始懷疑其實係咪佢一路俾啲氹我，然後係啊，俾啲機會你去發揮我自己咁啊？係啊，我覺得係嘅，因為咧嗱，即係家務啦，天蠍座啊嘛，係咪先？佢咧當年都真係因為天蠍座有種神秘嘅魅力嘅，其實都即係如果你計翻咧，唔知點解硬係咧有一種氣場咧係好容易吸引到人啦。所以咧當年咧我阿爸咧都係俾我阿媽嘅呢一個氣場而吸引咗啦。我都喺度諗咧，我阿媽當年應該都有做一啲嘢引咗我阿爸落局嘅。但係其實有可能佢哋自己唔知㗎喎。係啊，我都不過唔係啦，你唔使望住我，你男朋友係知嘅。係你男朋友係 well aware。我男朋友真係大家知道，我男朋友係我呢個世界上見得最陰險嘅。暫時為止，應該對我嚟講，我都應該係佢見最陰險啦。係啊，佢日日都話我蠢噶。林生，你又嚟啦，你真係蠢到如豬啊！係啊，所以我覺得天蠍座係真係，但係天蠍座咧，聽講話性慾好強噶。你嗰陣時有冇感覺到啊？我呢位 ex 咧，佢嗰個性慾強到一個點咧，係與我無關嘅。佢個性慾強係，因為我有一做嗰陣，我好細個，我就同佢講話啊，我係婚後性行為噶啦，婚前唔使旨意噶啦，咁樣嘅情況啦。然後佢就問我，咁你介唔介意我出面有 SP 啊？然後我就唔緊要，因為我覺得大家都係吃分啫，咁你咪出去玩咯，你咪玩完唔好同我講咯。咁佢就同翻我講咯。之後佢話俾我聽，佢以前住 dorm，即係嗰啲大學嗰啲宿舍咧，大家就每一個男仔就帶一個女仔翻嚟，跟住喺度 exchange partner 啦，跟住咧就會一齊去船 P 啦。但係嗰個船 P 唔係一個開心普通，唔係一個普通嘅船 P，係一個淫亂嘅船 P 咁樣樣啦。好嚴重。再未計就係出面佢有唔知幾多位 SP 啦。跟住我當時我喺度聽嘅時候，我心諗好彩我同你冇呢一個性行為，如果唔係我有病咁點算咯？係啊，你都唔知歸咎邊個咯。咁佢真係唔止一般嘅強喎，性慾方面。係啊，我感恩佢個性慾強與我無關咯，所以咪話。都好嘅，反正都係一個小插曲嚟嘅啫，都唔係好長嘅係嘛？一齊咗2個月我就嚟咗澳洲，咁佢就又係玩失蹤。我唔知點解係咪水象星座嘅人咧，想分開嗰陣係要玩失蹤嘅。然後佢知我差唔多翻香港放，即係我放假會翻香港放噶嘛，佢就開始覆 message 啦，開始揾翻我啦，跟住就開始約我出街。其實佢係咪真係一個純粹想同你發生肉體嘅咋？佢之後尾又周圍唱咯，即係 even 我哋冇發生，佢都周圍同人講話有咯，跟住然後就搞到滿城風雨。我屋企有風雨先啦，首先係咁樣啦，所以我認為咧天蠍座有好人嘅，因為我都識過好多唔同嘅好人，但係呢個絕對唔係一個好人咯。與人不熟啊你，敢愛敢恨咯。咁但係如果你話天蠍座性慾好強嚟講，聽聞你男朋友月亮星座係天蠍啊嘛，係啊，都 OK 嘅，都如情如火啦。我當年就體會唔到啦，我當年都中意啫，所以大家未有呢一樣嘢去體會。不過我覺得天蠍座係好若即若離噶噃。係點樣樣咧？即係好忽冷忽熱咯，我自己覺得。係啊，佢有時就好似好多嘢會同你分享，好似會好似好 OK，但係突然間熟嗰聲又消失咗咁樣。同埋你哋覺得乜天蠍座咧，好似唔係好將佢嘅愛表達噶。係啊，勁 frustrate 我嗰陣時，因為我都係初戀啫，我第一次，咁我又唔知道到底乜嘢係代表你中意定唔中意啦。咁然後大家佢家教都好嚴嘅，咁嗰陣時都係個 lesbian 嘅狀態啦，咁都好點講，要鬼鬼祟祟咁樣進行啦。跟住我哋都係 through SMS 啫嘛，跟住我又唔知佢到底點樣，然後突然間又會完全唔復，跟住突然間好似好熱情，跟住我又覺得好唔知點咯。我會話天蠍座好難駕馭，我都覺，同埋我覺得佢內心應該都係有好多小劇場，因為佢哋要下好多步棋咧，佢要諗好多嘢咯，佢要 predict 你到底下一步會做啲乜嘢啊？係，所以我覺得佢哋心思好慎密。但係如果你話你要同天蠍座一齊嘅人，你首先要有一個覺悟，
就係你嘅人生唔再屬於你嘅啦。咁嚴重咩？有啊，你會係變咗，你每行一步都可能喺佢嘅計算之內，跟住慢慢跟住佢嘅指引就跌咗落去佢 set 落嘅嗰個局入面噶。我覺得最恐怖係咧，應該你計到咁上下咧，其實佢已經冇再計，但係你仲懷疑佢計緊咯。係啊，好恐怖啊 ！anyways， 我相信有人係中意天蠍座嘅，我哋唔可以再 dis。佢都係有個致命吸引力嘅。有呢個真係。我要講啲好中二病嘅俾大家聽，就係當年咧，即係唔係話初戀嚟噶嘛？係啊。點解會突然間中意咗咧？就係因為佢坐隔離啦，咁啊跌咗個擦膠就去執嘅時候，我都覺得哇咁啊就好，我哋講下個。唔知啊，講個神秘感咯。Anyway， 下一位選手，啱啱嗰段係咪可以 cut 咗佢啊？唔使，有得佢。等大家見到佢呢一個咁中二病咯，又戇居嘅一個樣啦。係咁，然後後尾咧，我後面兩位咧都係雙子座嚟嘅。咁然後嗱，好似前面我講過啦，我係雙子座啊嘛，雙子碰雙子，跟住一個係男仔嘅雙子，一個係女仔嘅雙子。哦，你試得好全面喎，分享下。哇，真係雙子又雙子喎，一段關係有4個人嘅感覺咯。係。但係我覺得同雙子一齊咧係幾好嘅，其實我自己覺得。哇，因為自己雙子，佢自己係咪賣香讚花香？賣花讚花香啊！賣花讚花香。你一個賣香讚花香。係咩？我仲以為自己講啱，勁 friend 喎。你做個樣好似係OK 啊，冇問題啊。係，因為我以為講啱啊嘛。錯晒。佢兜咁大嘅圈啊 ，Steph。唔緊要啊，你講你朵花。雙子座係好好噶。唔係嘅，雙子座真係唔錯嘅，但係要 given 佢中意你咯。都係。如果雙子座係唔中意你嘅話咧，你會覺得咧呢條友咧好似從來都唔存在喺段關係入面嘅咯。佢好似咧影分身咁存在喺好多唔同段關係度咯，變咗。但係如果佢中意你呢個人咧，佢就真係會好用心擺喺即係俾心機喺呢段關係啦，佢會經營啦，同埋你會突然間覺得呢個人係好似即係將你錫到手窿啊，跟住然後佢會揾好多方法去氹你開心啊，呢啲會有嘅。但係當佢唔中意你嗰刻開始，你就會發覺咧，你好似以前嘅嘢全部都係虛幻咁樣嘅，變得好快。好快，同埋我嗱，因為我作為雙子座啦，我唔中意一個人嘅嗰刻咧，其實係好快咯，係好似突然間瞓醒就咁嘅樣噶喎。係啊，好恐怖，好明顯噶。係，你有經驗你講下。我梗係有經驗啦，你嗰陣突然之間就唔中意就分咗手拜拜咁樣咯。即係我嗰刻我對我嚟講係好明顯嘅。係啊。但係我除咗你之外啦，我冇試過。我都係拍過2個雙子座咯，我想講。係啊，我知啊。係啊。跟住你講得啱嘅，我覺得雙子座係好好嘅，真係好照顧啦，好大包圍啦，亦都好有趣啦，同埋同我好多嘢講，好好玩，好分，好多 idea。呢啲係嘅，但係真係突然間唔中意就噗一聲就冇咗噶咯。係啊，好似之前所有嘅好咧，全部都係幻象咧，完全唔見晒噶喎。好迷幻啊，跟住覺得我反而係我係雙子座嘅體驗係唔錯嘅。因為佢係之後 keep 住有，即係我哋斷聯咗之後，其實佢 keep 住都有一直在 WhatsApp 搵我咁樣咯，所以我諗佢應該仲係即係一直都仲係中意我嘅。係啊，因為如果嗱我雙子座啦，同埋我過去2位 ex 嘅雙子座啦，分開咗之後咧，當大家都決定要 move on 嘅時候咧，就從來都唔會再出現喺大家生命入面咯。呢個真喎。啊，但係當我個雙子 ex 想追翻我嘅時候，佢就會不停點樣咯。係啊，所以你個雙子 ex 咦係咪知道咗啲咩啊？咦係啊，要剪走佢啦。好咁，你係咪冇選手啦？你最後一個咪就係你咯，射手座咯。係射手座。我對於射手座嘅體會，我覺得你而家係大眾點評緊我。你就唔係點評緊射手座你嘅星座，你記唔記得佢而家開始成日喺度諗住我啊，平時係點樣咯？係大家洗耳恭聽啊！準備好未？我都想聽，因為我都冇同過射手座嘅人一齊。係啊，我有喎。我唔想嘅，但係我射手座嘅經驗得你一個啫嘛。我分享，我想知啊。我覺得射手座幾分嘅，幾好笑嘅，即係成日都諗到好多好奇怪嘅嘢去變出嚟咁嘅樣啦。跟住我有陣時有啲好癲嘅 idea，你都會配合啦。呢一件事其實我好滿意嘅。跟住我覺得射手座好戀愛腦，即係真心我覺得如果你話白羊座戀愛腦，射手座更加戀愛腦。係咩？喺我眼中啊。其實火象都偏戀愛腦。
係我都覺得都好。我冇機會同到獅子座一齊咯，我有2次機會係同啲獅子座係有曖昧啦，但係最尾都冇發展到嘅。我唔知係大家最尾點解會變咗 buddy 咁樣咯。係硬係可能本身個 fight 唔啱。但明明啲人係話雙子同獅子係好夾嘅，但係就唔知點解我就係從來都冇機會體會到獅子嘅熱情啦。你知唔知點解我好想同獅子座一齊啊？點解？聽聞獅子座係會爆金幣，係咁不停係課金俾個女仔咯。金牛都會啊。金牛我覺得太悶同埋太硬頸啊，即係佢如果係土象咧，你通常即係風同土唔係好夾到啊，所以我就一直都好想體會一下咧，就係當我另一半咧係佢同你一齊去會不停係咁狂掉錢俾你，地包樣嘅感覺。我想試呢個。哦，係嘅，係會唔介意付出咯。係啊，但係射手座咧，即係佢都係好願意付出嘅，即係佢仲要唔係嗰種淨係要錢添，佢乜嘢類型，總之係我有提出嘅，佢都會願意去盡量滿足嘅嗰一樣嘢咯。係啊，明白。射手座唔錯㗎，幾好㗎，我都幾推薦射手座。係嘛，你梗係唔講我推薦啦。我自己同個射手座一齊，我自己覺得幾好玩嘅。我作為射手，我都覺得另一個射手係好好玩㗎。跟住邊方面啊？呢啲就我哋咪後講。不過當時嗰個射手嘅 X 咧，都係好中意 drama 類嘅嘢嘅。咁我哋就成日都喺度玩好多大龍鳳咁啦。大龍鳳咁靚。哎呀，我都希望只係咁簡單。我哋上演嗰啲都幾複雜，係要當街刮下咁樣。即係轟烈嘅，係相當轟烈嘅，同嗰一個有肉體上嘅碰撞，但係此碰撞不同彼碰撞。即係睇呢個碰撞係真真正正嘅撞去，係啊，衝突添啊，係衝突啊，但係好好玩嘅，即係亦都好分啦，但係脾氣都幾大。係你知就好啦，脾氣都幾大，我自己都知道，我自己脾氣都幾大。但係我當2個射手嘅時候，你諗下，哇，我哋2個輕輕冚冚咁嗌交咯，火象啊嘛，係不過有趣嘅。我覺得咧射手座嘅脾氣係比起白羊座嚟講大啲。哦，係咩？白羊座可能因為俾個戀愛腦撳住咗，有機會。咁但係射手可能清晰啲。係啦，但係如果過咗個戀愛腦嘅話，白羊座嘅脾氣應該係會大過射手座。係。哦，原來咁。主要係因為白羊座佢係上得快去得快，所以佢上得高峰嘅時候會好爆。佢已經唔理3721爆，跟住之後，但係佢好快就會落翻嚟咯。我有經驗係唔同啲喎。係咯，果然係拍得多。係好啦，咁跟住就好似應該係輪到輪到我啦。應該輪到你。咁不如就我調翻轉啦，我由依家呢個開始講咯。好啊。即係我依家嘅男朋友係摩羯座，即係山羊座。咦？頭先你話頭先天嘅月亮。摩羯座。心虛啦。土象星座咯，即係唔該喎，我 AI 都問到啦。就係我覺得唔係好表達自己嘅感受咯，唔係好識得表達咯，內斂啲相對。我覺得土象。我覺得山羊座咧係用行動表達愛意嘅喎，係佢係用行動表達愛意，但係佢冇乜情緒價值。但你知道我哋呢啲火象星座咧，係其實好需要對方表達佢嘅愛意啊，或者情緒價值。好蠢噶，我會唔知噶。係啦，或者有陣時都需要啲稱讚噶嘛，即係例如我幫你掉完垃圾啊，或者點樣嗰啲，你可能講聲唔該，係我已經好開心噶啦，係啊，其實都 OK，冇噶，咁樣，即係 acknowledge 咗，我知道啦。係啦，但係佢同一時間又會幫我做其他嘢，用佢行動表達佢嘅愛咁樣嘅。係啦，咁所以當你知道佢用行動表達嘅時候咧，咁就其實佢真係好 sweet 啊。但係佢未行動嘅時候，你就會覺得，冇禮貌，或者係咯，即係你做乜咁啊？即係同埋佢，我覺得摩羯座嘅人係偏悶嘅，偏悶，即係可能有啲地方佢未必，佢唔講嘢啫，係嘛？有啲地方可能佢未必會想去啦，可能因為佢知道自己中意啲咩啦，跟住亦都佢去開嘅地方都係嗰啲地方，因為佢知道自己中意咩嘛。
哦，佢唔會去試新嘢。係啦，佢就永遠都會淨係去佢有喜好嘅嘢，佢唔會試一啲佢新嘅嘢啦。冒險啦。even 佢男朋友想試，佢都會話哦，咁你自己去啦，或者我唔去啦。例如我哋今日去浸溫泉係啦，即係之類啦，咁佢就會好悶咁樣，淨係，但係佢又會調翻轉，都會覺得我悶咯。嚇，你悶咗喺邊啊？係咯，點解啊？係啊，係咪估唔到啊？點解嘅？你已經好新穎噶咯喎。係咯，佢覺得我悶係因為我唔肯陪佢去不停咁去做一樣嘅嘢。係啦，佢就會話，即係例如佢去嚟去都係嗰啲 cafe 啦，嗰啲好靚 cafe 啦，係。跟住佢日都去嗰啲 cafe，跟住話唔好去呢啲好悶啊。佢話唔同嘅，呢間 cafe 係咩㗎？呢間 cafe 係咩嘅？呢間 cafe 係咩嘅？佢總係會係唔同嘅飛度揾到佢哋嘅差異點。哦，咁應該係佢着眼啲比較細膩啲嘅位置喎。係啦，然後佢就話：你真係悶嘅，咁你，跟住我話有咩分別呢兩間？佢就你份人真係悶，咁都認唔出呢個分別。即係之類咁樣咯，即係我哋都會各自覺得對方唔係好識 enjoy 個啦。咁啊冇乜共同話題啦，都有。我哋嘅磨合嘅位咯，係我哋有自己嘅磨合嘅位。我覺得呢個係每一對 couple 都需要學嘅喎，幾好喎，我覺得。係咁，但係我哋都知道彼此嘅呢個位，但係都會 keep 住中意對方咯。有呢個差異點都幾得意啊。其實幾得意嘅都。咁你咧 Kermit 你有冇試過摩羯座？我摩羯座嘅經驗係1個月咯。跟住係就係唯一一個嗰個1個月見好就收啊嘛。唔係啊，我係俾人綠帽咗。而嗰1個月我都冇乜印象係點啊，所以我都好模糊。咁衰噶摩羯座，我以為摩羯座好專一嘅添。唔係應該咁講啦，我之後嘅嗰啲咧，佢都一拍好耐嘅，同埋都好專一嘅。可能係我係一個走馬看花咯，即係個過眼雲煙嘅東西。我諗佢單純從來都冇中意過你。我都唔出奇係有機會，即係大家可能嗰下好即係上頭就突然間就話一齊咁樣，跟住就完咗咁樣樣。應該都細個嗰啲係嘛？中3、4咁樣。係啦，咁嗰陣時都正常，因為都真係未識咩叫拍拖。係啦，兒戲啲咯。好，咁下一位佳麗咧？唔係我想講咧，摩羯座有個位咧，我係有俾摩羯座追過啦。哦。但係其實佢唔講嘅，即係佢係從來都冇同我講過佢中意我。但係你聽佢行為上嘅包容度啊，所有嘢咧，你 sense 到。我突然間諗起一樣嘢就係摩羯座嘅人咧，佢想表達愛意或者係想追求你咧，你會發現咧，佢對於你嘅包容度，你突然間係極大咯，跟住對於其他人嘅包容度會變得好細啦，跟住然後佢會有一種偏心或者偏愛喺你身上咯。有冇發現呢樣嘢？我冇，你哋冇係嘛？我已經冇記憶添啊，根本。我男朋友好 mean 嘅，佢咪淨係 mean 你咯。一開頭追嗰陣啦，開頭我鬧翻佢嘅，而家就唔係啦，一齊咗就另一件事。anyways，好下一個啦。跟住再對上一個就都係土象星座處女座。哇！處女真係冇喎，我冇喎，我分享下。處女座我有曖昧過咯。你講下你個經驗。不過其實我突然間發覺咧，我雖然冇一齊，但係曖昧嘅機會好多。處女座我有一個係我對嗰個人有興趣，但係嗰人對我冇興趣，咁佢都好 nice 嘅，即係純粹傾偈，咁佢就冇俾一啲 extra 嘅 signal 啦。跟住有個曖昧過嘅就真係成日都會出現啊，成日都會咁傾偈啊，成日約啊之類。但係咧我又 feel 到佢有好多嘅矛盾點咯，即係佢會覺得我好想約你，但係我又好似會唔會太多啊咁樣。好似對我有興趣，但係佢又驚講咗出嚟又唔知會點啊！即係總之我 feel 到佢有好多矛盾嘅位置喺內心戲。佢唔係內心，佢外心，佢講埋俾我聽嘛。吓？係啊，佢話有時我都會咁樣諗㗎，但我又驚你咁啊咩？佢咪拍緊偶像劇？個旁白出咗聲。係啊。小 cam。係啊，我都覺得係啊。總之就係我對佢個印象幾好嘅，咁但係即係純粹大家冇 feel 啦咁樣咯。我之前嗰個處女座都一齊咗3年幾4年嘅，好耐喎。係咯，係啊，咁就其中一個認真嗰啲咧。係佢同摩羯座一樣，可能因為都係土象星座咧，就係唔會將愛講出嚟咯，但係佢哋會將愛擺喺行動上面嘅，即係佢哋會好記得你嘅嘢啊，跟住之後好幫你打點好一切啊咁樣，但係佢哋就唔會講出嚟話愛你啊點啊，你真係好叻啊，即係佢哋唔會俾呢啲咁樣嘅情緒價值咯。係啦，咁但係分手完咧，最後都係對方偷食咯。係啊，咁所以我都唔知點講好。
冇啦冇啦。我認識嘅處女座有啲都真係幾花心噶。係啊，即係佢係可能對住你專一一段時間，嗰個時間都幾長嘅，通常都會。但係咧，當佢差唔多去到台倦期嘅時候，佢就會開始花心，佢就會開始將佢嘅視線轉移去其他人身上嘅咯。係啊。咁所以不過我覺得處女男同埋處女女係唔同嘅。我應該有分別嘅。我覺得好大分別，因為我身邊好多處女座嘅女仔咧，都係真係比較專一同埋比較好女仔咯。我覺得會係。哦，係啊，我都覺啊。頂多會有少少完美主義，但係都係一個好女仔。但係好多男仔嘅處女座都no comment。呢句有好多故事。係好啦，我哋 next 下一個獅子座啊。獅子座咪就我頭先講咯，就係話我有2次曖昧嘅機會啦，亦都有認識，即係甚至乎我阿爸都係獅子座嚟嘅。哦，係，所以我係對獅子座有一個好好嘅印象，就因為我老豆係一個獅子座，而我亦都覺得我老豆對我好好啊嘛。咁所以第一次我就一直都我都覺得幾好。但係後尾咧，我第一次同獅子座嘅男仔去曖昧咧，我極扣分咯。我想講係點樣咧？因為嗰個男仔其實我唔知佢聽唔聽到。anyways， 我嗰陣咧有個男仔就 send 翻俾佢，結咗婚啦。都可以 send 俾佢嘅。跟住咧 anyways， 總之嗰陣咧我就係認識呢個人啦，咁佢咧就邀請我去佢嘅屋企食飯咁樣樣啦。其實一開頭就唔係特登約屋企食飯，純粹係大家即係大 group 約。咁後尾唔知點解就得我哋2條友可以應約嘅，即係其他人又唔出現嘅，唔知點解。咁後尾又傾下咁啊，開始去大家屋企食飯啦。因為對方又好中意煮飯咁樣樣，我又好懶得煮飯啦。然後去到即係成日 send message 性嘅時候咧，佢一日咧就我要 show 啦，我要攞住佢隻手咁樣。佢咧就咁樣攞住我隻手度睇咯。你搽唔搽指甲油㗎？我話唔搽，指甲油好多有毒物質，我唔搽。我中意女仔搽指甲油，襯衫好好睇。我內心諗，關你叉事啊！就係咯，做乜嘢啊？咁我一齊就講呢啲，係自主權咧。咁一齊咁咪咁仲唔管你要我搽指甲油咯？會係好恐怖。係啊，我第一下即刻勁到 red flag，我心諗我搽唔搽指甲油關你鬼事啊！你中意襯嘅你自己搽，你自己搽飽佢啦。係咪先？我買支俾你嘅，同佢講。咪係咯，跟住之後我OK 好啦。咁後尾之後咧，佢可能我唔係好識反應啦，佢就覺得你應該差唔多 OK 啦，即係大家都曖昧咗一段時間啦，你應該接受啦。跟住佢咧就係冇諗住同你講話咩我中意你啊成，佢就一嘢嘴落嚟咯。就係嗰個。係啊，跟住然後後尾我已經嚇撚到撲街啦，跟住但係嗰刻嗰個錫咧係令我知道唔啱。咁我唔尊重。係我覺得。唔係咯，大佬唔 OK 咯，你問都冇問過咁樣啦，跟住我就唔知點樣樣，之後咧我就聽到我個電話響，就因為要搭巴士走啦，跟住我就我要搭尾班車走啦，拜拜，跟住就走咗啦，跟住我翻到去就同佢講，我覺得我哋唔係好適合啊，我哋做朋友啦咁樣樣咯，係啊，就係咁樣樣，所以咧我哋就冇啦咁樣樣，但係其實嗰刻就係令我感覺到，如果我想要享受我哋頭先所講獅子座嗰種爆金幣嗰種霸道總裁嘅 feel， 首先我要接受到佢一開頭就係會唔尊重我意願嘅呢件事咯。有少少，雖然我自己係獅子座，但係我同獅子座嘅經歷都唔係話特別好，因為我同你差唔多，我都覺得對方太霸道啦，有啲位即係例如我同佢一齊嗰陣時，我係10幾歲啦，跟住之後我覺得即係咩嗰陣時好痛啊，即係阿媽嗰陣時，人哋嗰陣時都係人哋嗰陣時都未。即係未腦筍未生埋，仲係一個好幼嫩嘅 body 啦，形容得有啲多，含苞待放啦 ，too much information，TMI，反正嗰陣時就覺得可能做呢一樣嘢好痛，我覺得好痛，跟住佢都，然後佢好嬲，跟住走咗。即掉低你喺度，佢走咗。係我屋企，因為係我屋企。咁係。跟住佢就好嬲，跟住走咗。跟住咁我都直接同佢講話，咁我哋分手啦咁樣。哎呀，你好勇敢啊！咩你好勇敢，認真喎，即係你發現唔對路咯，就係。唔係，但係好多就係戀愛腦咧。你見到咁 red flag 嘅嘢，你都係接算啦，可能佢真係好想要，可能係我太吸引佢，跟住搞到佢好想要，然後唔知有好多原因啦嚇，係啦，嗰啲咯，我諗啦。我嗰陣時就覺得就係咁，我好痛嘅時候，你應該要 take care 我感受先啦。係咯，你仲要覺得我拒絕你，跟住之後就。拜拜咁樣，咁所以係即係就走咗，佢就嬲就走咗，咁所以我就覺得
係要分開咯，即係直接踩咗底線，拜拜咁樣咯。係啊。咁但係我自己真係獅子座啦，咁我覺得獅子座都係真係有霸道嘅一面嘅。係啊。咁但係如果咁啱你霸道嗰一面踩中對方嘅底線嘅話，其實就尷尬咯呢一點。但係如果咁啱你嘅霸道係對方中意嗰個位嘅話，咁就夾咯。係啊，即係如果你嘅霸道嗰個位係哇，你係好佔有欲好強嘅，跟對方又係好中意俾人佔有，係即係好大男人好中意。即係如果係咁樣嘅話，就咁啱撞正嘅話，就天作之合。所以我同獅子座都係無緣無分噶啦。係啊，你哋係同獅子仔啦，我係同獅子女嘅嗰陣。係有咩分別咧？獅子女，咦？你好似有嘢想講咁咩？你個樣點解嘅？我想知喎。我以前有啲女仔 friend 啊嘛，跟住其中一個係獅子女咯，所以你可以講下你嗰個感受。獅子女啊，佢叫唔叫霸道咧？我唔肯定佢叫唔叫霸道啦，但係有一啲嘢係明明好似我諗應該叫霸道啊，因為佢做得我唔做得咯啲嘢。係例如啲乜嘢咧？唔係應該咁講啦，係完全控制唔到佢嘅，係啦，即係佢係嗰陣時係一個好中意玩一啲 forum 啊，嗰個年代仲叫 forum 啊，而家都唔知咩嚟嘅，即係論壇啦，上去識人嘅一個人嚟嘅。咁但係我嗰陣因為都仲細啊嘛，我就覺得喂冇理由喎，我哋係一個即係喺個關係入邊，你做乜仲出去識其他人啊？係咪即係點樣啊？咁樣仲要我知道佢係有前科係會即係有其他咁樣嗰啲，咁我就好驚啦，咁我成日都唔中意嘅。咁佢就會即係收埋啊，跟住又會 delete 晒啲對話啊，跟住又唔知點啊嗰啲。咁但係無論我點樣表達我嘅意願啦，中意定唔中意啦，佢都係繼續做佢自己要做嘅嘢，佢完全唔會理會我嘅感受咯。佢係冇將你放在眼內咯。都可以咁講，但係嗰陣太細個啦，我只會話先中4、5咁樣，即係就係頭先講話俾人綠帽完之後，下一個就係呢一個嚟噶啦。其實都仲細嘅，咁我哋依家都仲係 friend 嚟嘅，係啦。但係而家大咗就睇佢處事有啲唔同啦。不過佢係令到我對獅子座啲改觀，就係我覺得獅子座係會講嘅，會溝通嘅。但係佢係唔太肯去溝通嘅，仲比較係收埋啦，可能係受得住委屈。我唔知點講啊，佢自己隱隱埋好多嘢，突然間 boom 咁樣就已經分手噶。不過係嘅喎，獅子座係好忍得，即係我阿爸咧係好忍得嘅個人。跟住係佢決定包容你啦，佢決定愛你嘅時候咧，佢係即係你做乜嘢佢都會願意忍耐同埋承受啦，同埋滿足咯呢一個。係。不過我覺得獅子座都係易氹嘅。即係易氹嘅位係，其實你讚佢就 O K 噶啦。好似係喎呢個。所以歡樂你好叻I mean 即係讚佢嘅位係講緊，好似如果當初我同佢講，你太大啦，所以我唔得咁。可能即係我 I mean 可能我咁樣講之後咧，佢就會未必會發脾氣發得咁勁啦。我都有機會。佢可能唔係發脾氣啊，真係好 take care 啦。佢就覺得哇，原來因為我勁得滯，所以唔得啊，真係對唔住啊 BB 即刻咁保護欲。你諗下，如果嗰陣時你同佢講話因為我唔食下子嘅係因為我想直接 touch 到你，我唔想啲嘢隔住我覺得呢手好大，好中意，好靚咁樣。佢可能佢即刻就會哇好啊，原來係咁。但係我有啲懷疑你係咪應該要轉台教人溝仔啊？即係你咁樣嘅時候即刻哇，原來係因為佢想。即係同我呢個緊密接觸，係就會咁樣，即係之類嗰啲。唔緊要啦，因為對我嚟講係我 reflect 咗佢，即係調翻轉，係當然都係我哋講分手嘅，係啊。咁但係就如果獅子座嘅，我覺得係易搞，只要你即揾位氹佢，但係唔可以太假。即係你其實你假讚太明顯噶嘛，明明我隻眼係細嘅，你就話哇，歡樂你隻眼好大啊，咁樣我係咪陰緊我啊？咁樣即係裝咗個 cam 咯，錄住你咧。係啦，即係如果要讚嘅，可能都係要即係真係有嘢先讚咯。都幾高難度，即係要讚得聰明啲，同埋即係好聽啲嘅。係啦，即係唔好亂咁嚟咁樣咯，係即係類似咁樣。係好啊。咁你仲有冇其他經驗咧？跟住仲有我哋可以有天秤座啦。天秤我冇啊，得你分享咋？得我咋？天秤我都冇，我哋兩個就月天秤咯。我阿媽係天秤座咯。喂。我覺得天秤係幾錫另一半嘅，超錫嘅，我知道。我嗰陣時仲係學生啦，佢永遠車出車入咯，佢永遠係啊。
佢永遠只有早到冇遲到咁樣咯。So nice。同埋天秤座以我認識佢哋，即係唔係講戀愛關係啊，都係完美主義嘅喎，即係佢哋好希望將啲嘢做到最好嘅喎。或者佢會希望係平衡咯，即係如果佢接我或者點樣嘅時候，我可能就要去咁多謝你啊，真係好好啊，即係要俾佢要稱翻咯。如果唔係就佢就一直覺得哇喂係啦，永遠都謝你咁樣嗰啲係啦咁樣嗰啲係啦，同埋都我覺得天秤座都幾外協嘅。係㗎，係啊，因為我姨係天秤座㗎，係，但係佢我唔知佢嘅對象，佢對象外唔外協，但我知道佢對自己嗰個外貌要求都幾高咯，好高，即係佢對人對自己都係咯，係有種我覺得有少少外貌上面嘅完美主義咯。同埋我覺得天秤座好容易有討好型人格咯。有啊，真係絕對有，因為我阿媽同我姑姐都有，唔係都有，即係 I mean 佢哋都係天秤座，而我喺佢哋身上都觀察到有類似咁嘅行為，即係就係你開心就得啦，咁我就咩都我做晒，我一手包辦，我去保護你哋，我去照顧你哋，等我嚟，咁樣嘅狀態。天秤座一定唔會咁樣笑咯，咁我唔係天秤座，佢哋係要優雅噶，佢哋嗰個我一定會幫手你，等我嚟搞掂啦。唔得啦，等我嚟啦。喂，佢妖，勁嘔心。咁有冇第二個啊？仲有水瓶咧？水瓶，哇！其實我係一直以嚟咧，聽聞啊，雙子同水瓶咧係絕配啊嘛，兩個都係黐線，應該勁多 idea。但係我從來都冇機會同水瓶有任何超越友誼嘅關係，我甚至乎連友誼都好少咯。係啊，係我真係好少水瓶座嘅朋友。我多啊，你多啊？可唔可以解釋下佢哋係點咧？解釋或者可唔可以講解下？我覺得水瓶座做 friend 係 OK 嘅。水瓶座我目前收到嘅 friend， 即係我目前身邊水瓶嘅 friend 全部都有趣，係有趣好玩，但係做另一半就點㗎？以為好似好唔掂喎，我唔知啊，我覺得佢哋要學習多溝通啦。係咪因為佢哋溝通方式太外星人呢？係啦，或者可能佢哋自己有陣時都變得太快。始終風象係佢哋自己都好跳。係啦，所以可能佢哋同伴侶越 close 嘅關係就要多啲溝通咯。但係佢哋要學習多啲溝通。身邊好多水瓶座嘅朋友揾我訴苦咧，佢哋都係唔係好識同佢另一半溝通，而引起一啲誤會。係啦，引起一啲雙方嘅關係唔係咁好咁樣咯。咁我想問下你，即係你啲水瓶座嘅朋友同你訴苦嘅時候，你聽唔聽得明佢哋訴緊啲乜嘢咧？我聽得明，即係佢哋溝通能力冇問題。都有啲問題。但係我會引導咯。咁即係因為咁即係就開始我要 double confirm 佢係咪講緊因為咁咁樣所以其實根本係因為你引導有方，我會打爛沙盤問到篤咁樣，跟住就會知道發生咩事咯。先砌翻件事出嚟，係自砌啦，所以就會係啦，所以水瓶座係要加油嘅。同埋，我覺得水瓶座都係有啲溝通不良嘅感覺嘅，對於同佢另一半，佢哋都係唔係好識表達佢哋最真實嘅嗰個感受出嚟，即係或者佢哋唔識去包裝一啲詞彙，唔識包裝係因為太直接定係詞不達意啊？定係詞不達意啦，應該咁樣講，因為可能有陣時，例如話幫拎杯水，同埋BB我啲口渴可唔可以？就會差好遠噶啦嘛。個態度表達上係啦，或者佢哋唔識修飾咯，可能因為佢哋覺得好 close 嘅，所以佢哋就會但係我自己覺得識包裝詞彙或包裝你嘅講嘢方式嘅話咧，係呢啲咁 close 嘅關係咧係好有幫助噶咯。無論你咩星座都好，係潤滑劑嚟嘅呢一個，同意。金牛座咧有冇人有經驗啊？有。你哋講下先。金牛啊，我覺得我金牛係俾人 scam 咗噶咯，因為個個都話金牛係一係就可能好
其實唔係，佢都幾大方嘅對我，佢亦都對，但係佢小氣咯。點樣又大方又小氣咧？即係唔係佢個小氣係好容易呷醋，因為咁講唔係小氣，好易呷醋。係啦，但係佢個大方係講緊，佢唔會同你計較太多一啲可能錢銀上啦，或者關係上啦，或者付唔付出啊嗰啲，佢好少計較。但係佢好計較我身邊有啲咩人咯，好易呷醋，同埋係真係好誠實。佢決定咗係咁樣，或者佢認為係咁嘅嘢咧，你講幾多次，花幾多時間，佢都會繼續認為係咁樣嘅，完全動搖唔到。係啦，但係我覺得係好細心嘅，金牛係好細心，即係佢對於你嘅了解，佢係好觀人入微嘅。不過佢睇到佢又唔一定會去講出聲咯，即係佢都可能因為都係土象嘅關係，佢都唔係話好善於係咁我愛你啊咁樣嗰種嚟嘅。佢定都因為你我成日都話我中意聽呢啲，佢就會 feed 俾我，去餵俾我聽咁。但係佢自己好似係行動上多啲嘅，即係譬如佢知我中意某一啲嘢，佢就買俾我底褲啊啲咁樣，佢會留意到你嗰批底褲舊啦，要換啦咁樣，佢就會自己買一啲俾我。即係呢啲咯，幾細心㗎。即係呢個係阿媽型嘅情人咯。咁我覺得雙魚阿媽啲喎，認真。好，你點睇啊？我都覺得係，我都覺得金牛座係佢係好多人都話金牛座係守財奴啦，但係我咁啱我同嗰個金牛座嘅經驗係覺得佢係好大方咯。即係佢真係中意你，或者佢真係好錫你嘅時候，佢就會都係會進行呢個課金攻勢嘅，即係都係唔介意全部俾晒啊，或者點樣咁樣咯，都好細心啦。即係好多嘢好多佢都會留意到啊，你今日着咗邊咩衫喎，或者佢會好多嘢都留意到咁樣咯。我就會覺得金牛座都係一個唔錯嘅拍拖對象，但係我最尾我唔記得咗點解分手。喂，咁似乎一啲都唔深刻，即係原來啱啱靜咗咁耐，就係諗緊死啦，其實係點樣完嘅呢件事？我哋點解分手啊？我太耐啦，畢竟都老啦，十幾歲嘅事情，有啲個腦個 RAM 唔係好多，有啲遠啦，係啊。跟住仲有我哋未講巨蟹座。係啊，竟然留咗巨蟹喎！唔係，我都諗住將巨蟹擺最尾嘅。我自己係冇同任何巨蟹發生情愫上嘅嘢，因為但係唔知點解咧，我身邊嘅好朋友都係巨蟹座咯。係啊，係咩？係啊，冇諗起嘅，唔緊要。冇諗起，我冇諗起啊！我兩個最 best 嘅都係巨蟹座嘅。係啊，跟住然後，但係你問我咧，同佢哋做情人咧，嗱，我唔 sure 啦，因為我唔係佢哋情人啊嘛。但係我覺得咧，喺情人眼中，我覺得佢哋好顧家，同埋佢哋咧係好忍耐力好強啊。即係佢會係為咗佢哋嘅情人啊，為咗佢哋嘅屋企啊，而願意忍耐好多嘢咯。我覺得巨蟹其實小劇場都好多。都真嘅，係好多。我拍咗就係5個月嘅啫，係真係齊頭5個月嗰個分開嘅，跟住就係一個當年都好難忘嘅一個 ex 啦，即係真係人生第一次真係咁中意一個人嘅一個狀態嚟嘅。我記得嘅嘢就係佢好中意收收埋埋嘅，都係即係喺你面前永遠都嘻嘻哈哈，或者盡量表現一個好似好 tough 啊，好咩都搞得掂嘅一個狀態。但係佢裏邊係好似破爛不堪咁樣噶咯。會啊！佢自己匿埋喺耳邊喺度喊，即係試過真係有時喺度 text 緊，即係 SMS 啊咁樣傾傾下，突然間佢就成個鐘唔見咗，跟住之後再傾翻就原來佢啱啱自己匿埋咗喺度喊。就唔知發生咩事噶，咁佢又未必會肯去好講自己諗乜咯，係一個咁嘅嘢。其實巨蟹座都幾 sensitive 嘅，我覺得。我覺得咧巨蟹座有一個 moment， 即係佢哋好似咧係有個 period 咧，好似啲軟殼蟹咁啊，突然間咧就會好似好脆弱啦，跟住佢哋就需要匿埋一段時間啦，而之後咧到佢哋好似個殼硬翻嘅時候，佢哋又會走翻出嚟咯，因為要換殼。因為我識得嘅巨蟹座都會咯，喺佢哋最脆弱嘅時候，佢哋係唔會出嚟做任何嘢，佢甚至乎係完全消失，然後就直至到佢哋覺得我又 ready 面對呢個世界啦，我又可以去同我嘅朋友去分享啦，我又可以繼續做翻我嗰個堅強嘅蟹蟹啦嘅時候咧，佢哋先會開始出翻嚟咯。有，我都覺得巨蟹有呢個傾向噶。我自己就對巨蟹冇乜太深入嘅了解，我覺得 friend 係咯。所以我都覺得係同你所講嘅一樣咯，即係佢都係會表面嘻哈哈，但係其實內心有啲嘢佢未必會咁
咁容易透露出嚟咯。係啊，有啲估佢唔透嘅感覺。我哋係咪要 assume 啲巨蟹座都係唔開心，佢哋就開心啦？咁你又太中二病，總會有啲巨蟹係開心嘅，我覺得。不過好似 overall 我哋啱啱討論咗咁多個星座咧，我自己聽落好似係得火象係特別中意將啲嘢擺晒上台講，係咪啊？好似水啦、土啦，即係嗱土象嗱 summarize 晒就好似土象咧，都係用行動表達愛多嘅。唔係我有兩隻字，我有兩隻字可以形容到土象，悶騷。我覺得係㗎。唔係佢哋世界嘅有趣，我哋唔明白，即係唔好咁樣。即係你男朋友都覺得佢好有趣㗎，佢覺得自己好有趣，但係我哋唔明啫嘛。係，咁你唔可以覺得佢悶嘅。係，但係佢都有騷嘅時候嘅。咁呢個就唔知啦。我哋悶就騷，即係唔一定講緊，唔係講緊嗰種騷啦。即係其實佢自己都好多戲嘅，只不過佢淨係會係最親密嘅人面前展露咯。係啊，但係佢平時就會好唔出聲咁樣，但係自己就超多嘢喺度癲咁樣咯。咁即係似乎係水象嘅呢啲 FF 會 show 晒出嚟喎，呢個感覺。我覺得水象嘅 FF 係隱藏唔住咯，太大啦。佢以為自己入面諗緊，但係其實個樣已經表露無遺。係啊，水象好 FF 嘅，但係都好 sensitive。但係點樣咧？即係可能佢哋如果善用到自己嘅 sensitive 嘅話咧，就可以成為一個好成功嘅人咯。係啊，因為佢哋洞察到好多微細嘅嘢啊嘛。係啊，我知佢有需要呢個乜呢個依家市場有啲咩需要即係佢哋有呢個觸覺啊嘛。但係有個副作用就係佢哋自己都好 sensitive， 係啦，就會好內耗嘅咁樣。我上天真係公平嘅，即係佢俾咗火象嘅行動力啦，跟住俾咗風象嘅創意啦，俾咗土象嘅堅毅啦，水象嘅敏感啦，但係同一時間就收咗火象嘅腦啦。係啊，白羊獅子同埋射手三傻啊嘛，三傻係啊，即係收咗我哋個腦啦，跟住風象咧，風象好似收咗與同人之間嘅嗰個接地嘅溝通啊，冇人聽得明佢哋講咩㗎，係啦，跟住水象好似收咗佢哋嘅穩定，係啦，土象好似收咗佢哋嘅創意，好似係，好似係啦，或者係個大膽咯，同埋衝咯，係啊，佢哋好中意喺一啲規管之下去跟規矩去做安全，要有安全感，安全網入面啦。係啊，哇！我哋好知已經竟然發現咗呢啲奇怪嘢，係幾得意，係啊，係啊，好啦，咁今集都差唔多啦，中意我哋片嘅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撳鐘仔，我哋下次再見，拜拜。